大家好啊，我係阿 Fred 啊，繼續講《被討厭的勇氣》呢本書咯。之前嗰兩集咧就講到話點樣去拒絕別人會好啲，或者個心態係點樣調整先可以做到拒絕別人容易啲呢？咁我又問一個問題喎，有冇試過好怕人哋拒絕自己呢？我細個嘅時候咧係一個好怕醜嘅人嚟嘅。記得咧嗰陣時小學啦，就入到一個書局，有個職員，我係想買個擦膠嘅啫。行到去嗰個櫃台嗰度，想問個職員有冇擦膠賣啊？幾多錢啊？其實都唔敢問啊。嗰陣時怕醜到係咁噶。咁我而家諗翻轉頭咧，細個嘅時候咧，好怕提出啲要求或者問題，對方唔回應或者對方拒絕我嘅時候咧，我就好難受或者唔知點應對。咁呢個性格令到我細個嘅時候係錯失咗好多嘅機會嘅。咁唔知大家有冇呢啲情況呢？書裏面咧都有探討到呢個情況喎。呢本書咧第二章佢或者叫第二頁啦，個主題咧就好特別，叫做所有煩惱都嚟自於人際關係。講咩嘅呢？先分享一個例子啦。書裏面咧有提到嘅，哲學家就講啦，有一日咧有一個女學生咧嚟揾佢，想處理一個症狀叫做面紅恐懼症。咁呢個女學生咧係咩事咧？佢覺得自己咧有個面紅恐懼症咧，影響咗同心儀對象嘅交往啊。哲學家問佢你有冇試過表白啊？咁個女仔就話做唔到啊，因為咧每次想表白就面紅影響自己啊咁樣。咁所以好想處理呢個問題。咁哲學家就分析咧，就佢覺得用阿德勒心理學嘅睇法，其實咧個心理機制咧並不是完全係因為呢個面紅恐懼症令到佢表白唔到。相反咧，可能咧係咧正正係因為個女學生女仔可能有自卑或者自我討厭嘅一個想法啦，一個情緒或者一個困擾糾結喺裏面啦，令到佢咧會覺得咧好怕被人拒絕，或者係好怕咧失敗。咁如果一路唔表白，一路呢個面紅恐懼症冇醫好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活喺一個幻想嘅可能性裏面。個可能性就係咧，最衰都係我有呢個面紅恐懼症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就可以同佢表白，然之後一齊啦。又或者會覺得只要我唔表白，就唔使面對被拒絕啦。咁我咪繼續可以暗戀佢或者單戀佢，活喺嗰個暗戀單戀嘅幻想世界裏面咯。咁對於某啲人嚟講咧，咁樣可能係舒服啲嘅。哲學家就進一步指出啦，呢個女學生咧，可能係自我討厭或者自卑啦，或者我哋而家比較潮語話，覺得自己好鉗或者驚人哋覺得自己好鉗啦。與其作為一個理由去當係我哋唔行動或者唔做嘢或者怕被人拒絕嘅藉口嘅時候咧，就倒不如咁樣睇啦。其實呢啲自我討厭自卑咧，個目的係為咗讓我哋唔好喺人際關係裏面受傷害，避免同其他人建立關係咧，就可以避免到被拒絕嘅可能性啦。所以個正面意圖咧，其實係保護我哋嘅。咁所以咧，呢個本書裏面嘅作者咧，或者個哲學家咧，喺呢個時候就點出啦，人類嘅煩惱咧，全部都係人際關係嘅煩惱嘅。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諗過如果我一個人住喺荒島度，唔使接觸其他人，靠自己一個人生活，咁就輕鬆好多，唔使咁煩啦。尤其是即係如果我哋俾工作嘅客戶同事上司、下屬家人朋友。因為一啲關係而受到困擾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可能都有嘅。咁呢個感覺就正正係書裏面呢個章節啦，好想講出嘅呢樣嘢啦。人類嘅煩惱全部都係人際關係嘅煩惱。當然啦，我自己又覺得，如果你冇人際關係嘅時候，你又有另一啲煩惱啦。所以做人呢，其實都幾辛苦有關係，有人際關係又有煩惱啦。冇人際關係到你真係孤零零喺個荒島裏面嘅時候，都係另一種煩惱喎。咁書入面再進一步探討啦，其實呢一個自卑或者自我討厭，或者人哋覺得我哋好鉗，究竟係點樣可以去轉化呢？首先就問自己一樣嘢咯，我哋感覺自卑嗰樣嘢咧，係咪事實嚟㗎？係客觀嘅事實定係主觀嘅解釋㗎？
咩叫客觀嘅事實呢？嗱，呢個我嘅演繹啦。例如，如果同一件事，你100個合理嘅人都係咁講嘅，例如太陽係由東邊升起嘅喎，咁樣，咁太陽由東邊升起呢個梗係客觀嘅事實啦。或者係另一個例子就係所有阿媽都係覺得好愛仔女嘅，咁呢個係咪客觀嘅事實呢？就未必嘅喎，因為有啲人會覺得自己媽媽好愛自己嘅仔女啦嚇，有啲人覺得唔係喎，呢度相對咧就冇咁客觀嘅，有少少主觀性嘅。好啦，再主觀啲就係譬如邊個女仔靚，邊個女仔唔靚，邊個男仔靚，邊個男仔唔靚咁樣啦嚇。譬如而家現代嘅美學就係話，即係普遍嚟講啦，瘦啲五官咧精緻啲，越近西方嘅輪廓啦。眼大大，水汪汪，鼻尖尖，下巴尖尖，咁樣就無論男女都會比較起碼喺香港呢個社會咧，就會覺得係靚仔靚女啦。咁相反咧，如果係好肥身體好肥胖譬如有2個下巴嘅雙下巴嘅個眼咧又細長嘅然之後咧就珠圓玉潤咁樣咧咁。喺香港嘅社會，相信比較難係變成一個美女啦。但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呢一個形態咧喺唐朝嘅時候就係美女咯。大家可以試下上網揾下楊貴妃嗰啲畫像咧，畫出嚟咧，所謂中國4大美女之一啦。咁你會見到佢有2個下巴嘅，同埋真係好珠圓玉潤嘅。相反咧，喺古代嘅時候咧，太瘦咧咁就唔得嘅，因為如果太瘦咧，就皮黃骨瘦當時咧膚色係唔靚嘅，甚至乎咧俾人覺得冇貴氣嘅。相反咧，因為可能古代嘅時候咧，營養冇咁好啦，社會環境冇咁豐厚啦，咁通常有啲錢嘅家庭咧出嚟嘅大家閨秀咧，都會係食得好啲啦，珠圓玉潤嘅時候咧，膚色都會靚啲嘅。咁所以咧，靚唔靚其實係好主觀嘅。喺書裏面咧，哲學家都有分享自己嘅例子。哲學家就話自己咧得1.55米咁高嘅啫。咁以男士嚟講，無論係東方西方嘅角度都係好矮啦，係咪？咁佢有冇因為咁而自卑呢？佢就話冇嘅。點解呢？因為佢會覺得咧矮反而咧同人親近容易啲嘅。首先咧就唔會俾人有咁大壓迫感啦，同埋嗰個威脅啦，進而咧令到其他人咧會放低個戒心嘅時候咧，就可以更加容易同人哋建立呢個關係良好嘅關係，或者有個親和感咁樣啦嚇。咁呢個咧就係書裏面想講啦，就係我哋所感到嘅自卑感咧，其實未必係客觀嘅可能咧有啲好處咧，我哋係未睇到嘅我哋選擇去睇嗰啲好處定唔好處咧，或者賦予一個好嘅意義定唔好嘅意義咧，呢個就係關鍵啦。我哋咧係有冇受到世俗或者社會個價值影響，定係我哋可以有勇氣去先放低社會世俗嘅嗰個價值，然後為自己賦予一個新嘅意義咧？呢個係書裏面帶出我自己覺得好好嘅重點咁而事實上咧，我做好多嘅身心靈嘅療癒啦，包括家排催眠啦，家排即係家庭系統排列啦咁係德國一個治療師啦，叫海靈格先生去開創出嚟嘅。咁無論係我做咩治療都好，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咧，都係幫助咧嗰啲案主，即係嚟做療癒嘅朋友啦，佢哋去做呢個轉化嘅。好多時轉化意思就係咧，將我哋賦予負面意義嘅一啲人事物啦、信念、價值啦、情緒咧，如果能夠轉化成為更加正面嘅人事物意義、價值、信念嘅話咧，咁當事人咧就可能實上冇乜改變，即係現實嘅生活裏面嘅客觀外在嘅環境條件係可以冇乜改變嘅，但係佢心態一改變嘅時候咧，佢嘅人生就會有翻天覆地嘅改變㗎啦。我哋都做過好多呢啲咁嘅療癒嘅因為今日講本書我就唔講太多字啦，將來有機會可以分享多啲呢啲個案俾大家聽啦。咁所以書裏面好想帶出嚟咧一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冇辦法改變客觀嘅事實，但可以改變咧主觀嘅一個意義，賦予喺所有人事物，包括自己啦、他人身上或者外在世界都可以。咁呢個咧就
正正係我哋點樣去擺脫自卑，只要有勇氣做到呢樣嘢呢，咁就可以噶啦。去到呢度呢，大家可能都會覺得啊，呢個自卑啊或者自我討厭係咪相對係負面，我哋要捨棄嘅嘢呢？咁作者又唔係咁睇嘅，或者阿德勒都唔係咁睇嘅吓。咁啊，哲學家喺書裏面呢個時候又講咯，其實呢個自卑感呢都有個正面意義嘅，因為我哋覺得唔夠好呢，就會驅使我哋呢係變得更好。呢個就係我哋好多人呢係奮發圖強、努力向上嘅一個重大動力咯。甚至乎有啲人去到呢想追求卓越，即係另一個極致啦吓，由自卑去到追求卓越，係我諗我哋人生努力嘅階梯，或者好與壞嘅兩個極端啦吓，兩個鐘擺啊。咁其實想追求卓越嘅源頭都係自卑感。咁啊，你聽落可能覺得啊係咩？好奇怪，兩樣嘢唔同。但係諗深一層嘅時候呢，如果我哋覺得自己好好嘅時候，我哋仲有冇需要變得更好，追求卓越呢？未必需要。所以嗰個動力呢，往往源於就係我哋覺得自己唔夠好，想好啲，咁啊追求卓越咯。咁所以呢個自卑感呢個源頭都可以有正面意義，我哋唔需要完全否定自卑呢個感覺嘅吓。我自己覺得啦吓，呢度我加少少自己嘅想法啦。所謂自卑呢係一個標籤嚟嘅，某程度上，如果我哋能夠將佢好嘅部分抽出嚟，個正面意圖就係讓自己變得越嚟越好啦吓，咁會更加正面啲咯。係咪一定要追求卓越呢？我又覺得唔一定嘅。咩叫卓越呢？所有嘢都要完美無瑕，咁係咪好容易做到呢？又未必嘅吓。咁我自己嘅想法就係，我會想今日比昨日更好，明日比今日更好，人生持續向上越嚟越好，咁就足夠啦吓。咁另一方面呢，就作者都有喺度提出講到咯，哲學家呢個時候又提出就話，有啲人呢去到呢好極致嘅時候，因為嗰個極端嘅自卑，佢又好想將自己包裝到好勁啊、好叻啊，包裝自己好卓越嘅時候呢，佢哋就會透過展現權威啊，去炫耀自己好嘅嘢，例如透過好多名牌啦吓，或者係揸靚車啊，或者係好多炫耀自己成就啊、卡片啊等等吓，展現權威、炫耀自己嘅能力，呢個係一種啦。第二種咧又好特別喎，我初睇嘅時候都覺得幾奇怪，但係睇完又有啲道理。有一種人咧係會炫耀不幸嘅喎，炫耀不幸意思即係咧喺度不斷講自己，我自己人生有幾坎坷啊，幾唔好啊，睇下邊個夠我慘啊咁樣嚇。我尋日啊唔小心啊行街啊又跌親啊，又叉咗個坑渠啊，跟住跌咗個 iPhone 啊，又撈唔翻上嚟啊，跟住咧仲要俾個醉酒鬼喺度鬧我啊！攞啲玻璃咧想駁我啊！我走嘅時候又扭親隻嘅，咁諸如此類啦。咁啊，以上嘅例子都係講笑虛構啦嚇。但係個重點就係咧，無論我哋係想展現俾人哋睇，我哋好叻、好勁、好有成就，定係我哋好不幸都好咧，個目標都係讓自己變得特別啊！去到呢個位咧，我自己覺得咧，兩者都係有少少病態嘅。第二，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咧，無論工作啊，或者係你朋友圈裏面，甚至乎家人咧，其實都好常見呢兩種嚇。咁啊，展現權威或者展現才華、能力、成就嘅人咧，就其實都係好想人哋要人哋嘅掌聲啦，去蓋過自己自卑嘅感覺啦。炫耀不幸嘅都係求關注、求同情、求支持啦。咁嘅時候咧，目標都係好似上次咁講啦，就又想攞人哋嘅認同咁樣啦。咁呢啲都唔係最好嘅做法嚟嘅，或者係我自己覺得都有啲病態嘅。咁點做好呢？我會喺下一條片再講。你哋嘅支持絕對係我嘅動力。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將更多嘅智慧分享俾更多嘅人啦。